今次我哋教大家用鮮魚龍湯寶做一個特別嘅火鍋湯底，就係鮮豆漿鯇魚片湯底啦。湯底嘅配料方面呢，我哋用咗魚蛋同埋鯇魚。至於其他打邊爐嘅材料呢，我哋就提議你用鮑魚仔、響鈴、炸魚片頭同埋粉絲啦。首先我哋將個鯇魚柳切片，然之後呢就可以準備個火鍋湯底啦。首先我哋將啲水煮滾之後，加入一個鮮魚龍湯寶煮溶佢。當個龍湯寶煮溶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再加入一啲豆漿，然之後再將個湯底煮滾。個湯底滾到咁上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啲魚蛋同埋魚片入去啦。咁快就準備好晒呢一個又滑又鮮甜嘅鮮豆漿鯇魚片湯底啦！你今個冬天都試下啦〜